没事，你先用，一会儿他完了就完。他们家的挂件挺多的，挂件，一家挂件。没有，就是我想觉得没好卖的，我放出来，我现在整理一下。你说你带走之后，我要21号先的话。我没有，我这样子先的，我直接就付钱干的。我现在告诉你，可能有些得不行啊。因为我可以直接给你发香港去，有些款你是没限制嘛，我没有现货。全都不限制。对，主要是我告诉你这些可以多给你几个字，多给你几个字，直接发香港。我现在都不能。你回香港的话，我5分钟内给你到香港。这个猫的，黑猫和白猫的，因为我们像我这个裤子，裤子可以啊，裤子你拿走行，裤子没关系。这个猫吗？这个猫，不就这个吗？这个是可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这個入嚟打個招呼先，大家好，入嚟 say 個 hi 先。我哋都會盡快開始嘅，因為呢度咧就收7點半，係啦，韓國時間7點半就收，咁所以我哋都節奏要快少少嘅，係啦。Hello Amanda， 入嚟同我 say 個 hi， 然之後咧就幫我讚好公開分享先。OK， 嚟左下角公開分享嗱。Hello Linda， 係啦，記住幫我哋分享，因為依家咧分享次數唔夠啊，係啦，咁咧左下角公開分享，右下角心心拉拉，記得幫我分享多幾次好冇？分享去嗰啲直播群組 ，OK， 分享自己個 Facebook page， 一定要幫我分享，係啦，多啲分享 ，OK， 分享去呢啲直播群組啦，右下角心心拉拉 ，OK， 因為我哋都會抽獎嘅，係啦，咁我哋都會抽獎嘅 ，OK， 係啦，等多啲人入嚟先，入嚟 say 個 hi 先。今日節奏要快啊，因為頭先有啲意外，咁變咗晏咗嘅，我哋今日係啊，我哋都一陣間要趕時間下一場直播，所以咧我哋都要快少少嘅，因為我今日已經約晒㗎啦，今晚咁我都唔會太夜過去嘅，因為都唔可以咁夜過去。OK， 好嗱，你哋多啲人入嚟 say 個 hi 先，跟住我哋就抽獎。OK。嗱，因為真係太耐冇過嚟啦。Hello Daisy， 原來我睇一睇咧，我揾啲資料嘅時候咧，睇翻原來我哋成年冇做棒棒堂。你上次其實兩次已經追緊我哋許願。好啦，跟住今次好見有時間就過嚟啦，同埋有啲特價款咧超級無敵勁抵啊！咁所以咧就你哋盡快搶咗佢啦，因為數量非常之極度有限嘅，得嗰幾件咁樣咧，係啊，咁你哋今日搶咗佢先 ，OK， 好嗱，群組嗰啲人入咗嚟未先？係啦，有好多都係數量有限，就好大家盡快落單搶貨 ，OK。係啦，多啲人入嚟同我打招呼先，咁我哋就開始㗎啦，因為真係唔想太耐啊。好嗱，入咗嚟同我打。係啦 ，say hi 啦，咁嗱，入咗嚟打 MM 啦，係啦，打 MM 先好冇？我哋抽住3個神秘禮物先，神秘禮物嘅，我依家開始神秘禮物啦，因為呢幾日抽都其實我依家第幾場直播咧？第4場咋嘛？唔記得咗啦，係啦，咁入嚟同我 say hi 啦，係啦，依家打關鍵字打 MM 啦 ，MM 會送神秘禮物俾你嘅，因為唔玩咁耐啦，因為有啲意外啦頭先，咁變咗就硬咗嘅 ，OK， 係啦，打住 MM 先，幫我公開分享。嗱，今日嘅價錢咧係非常極度抵嘅，係啦，瘋狂咁打 MM 啦，瘋狂咁樣打 MM 啦 ，OK。
我穿的這個沒有。你穿的這個，你100。好嗱，記住依家努力咁樣打住關鍵字打 MM 先，咁 MM 咧就會送神秘禮物俾你哋嘅，抽3個係啦，抽3個先，記住努力加油係啦，左下角公開分享，右下角心心禮禮打 MM 關鍵字係啦，抽3個神秘禮物。咁咧我基本上成個 trip 嗰啲行程我全部 plan 晒約晒㗎啦，有啲我仲諗緊做唔做嘅，今日唔好再勞氣。我做咩勞氣啊？我幾時勞氣啊？我做乜事勞？我幾時勞氣啊？我有勞氣咩？幾時勞氣啊？話俾我知，我幾時勞氣啊？我日日都勞氣嘅喎，日日都勞氣喎，所以我唔知你講邊單嘢喎，依家都勞氣喎。係啊，好嗱，加油先，加油先！今日咧好多產品咧都唔多嘅，唔算太多嘅，因為平時我哋做棒棒堂都一樣咧係精選俾你哋嘅。咁但係有啲產品咧，我哋其實得1、2個款係之前我哋有出過，但係佢依家做緊個超級優惠、超級特價。上次去韓國潮牌嗰單嘢係啊，嗰單嘢都喺附近啫嘛，好似樓上就喺，我唔記得咗，好似喺樓上㗎嗰單嘢係咪？見到佢就憎啦依家，冇啊，經過頭先都有經過。冇嘢啊，冇嘢啊，係啊，其實係得嗰次啫嘛，咁耐以嚟，我做咗咁多年，都係第一次遇到咁嘅 case 啫嘛，係啊，冇嘢啊，係啊，過咗去就冇嘢啦，係啊，有得合作嘅咪再合作下咯咁樣，係啊，你哋都中意啊嘛，我都中意個牌子㗎。好嗱嘅打多1分鐘好冇？打多1分鐘，咁就有1、2個款啦，咁就包頭，其實都唔使包頭啦。你舊年成年啦，我哋成年冇嚟啦，咁着殘咗嘅就想買個件新嘅就可以買啦。咁我哋今日都有好多嘅新款咧，都一樣係做緊特價嘅。咁同埋有啲款咧，你哋都要留意翻咧，就數量今日係極度有限，因為真係好似我依家着緊呢件係無敵底，係你哋基本上如果今日咧直播間嘅時候搶爆嘅時候，我要即時同姐姐留數，因為得幾件啊。係好抵嚇死你嘅價錢，其實你哋每一次都中意睇我哋棒棒堂都係咁噶啦，價錢又平又靚，質地又好，係咪先？最緊要真係老公又着到啲 size 非常之靚啦，因為佢啲 size 去到成52、54都有咁樣。OK， 好截啦，好開心，冇勞氣啦依家，真係上次嗰單嘢已經忘記，我已經忘記咗啦，已經過咗2個月之後。OK， 好啦，嗱，第一個神秘禮物，我依家已經開始緊啲神秘禮物啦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一個 OK， 第一個 Amanda， 恭喜你 ，Amanda， 哇 Amanda 你好耐冇中獎咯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第二個咧就係 Cindy， 恭喜晒 Cindy。好啦，第3個1、2、3、4、5 ，OK， 第3個係唔係 sorry， 青葉啊，睇錯咗，青葉 ，OK， 恭喜你，第3位幸運兒，係啦，咁咧你哋就加油努力啦，係啦，加油努力咁樣去揀啦。好嗱，我哋咧即係唔好 ，Hello Anna， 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唔講廢話啦，因為今日咧盡快，希望我哋喺佢收工前，因為一定要喺佢收工前，即係你哋香港時間6點半之前咧就完成我哋嘅直播，因為呢度咧一 off 我就冇 WiFi 噶啦。哇，喵好耐冇見喎，喵孃啊，喵孃你我好耐冇見啦嚇，你咁耐冇撐我，唔該你翻到香港請我食飯。OK， 好啦，嗱我哋咧唔講廢話，係啦，咁就第一件大家齊人未？唔需要再等啦，係嘛？因為咧依家我哋第一件就嚟搶件最勁㗎啦，係啦，今日全個直播全場係最勁嗰件，好冇？就嚟啦！就係我呢件啦，呢件係明星同款，得翻最後6件嘅啫，6件。喵孃，我記住你啊，話俾你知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入咗呢個嗰個咩叫做方丈嘅小氣寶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翻到嚟喺香港你請我食飯啊！好嗱，呢件先啦。首先咧，呢件咧係明星同款，係勁多明星着嘅，俾啲你哋睇啦。唔使客氣，係喎，青你好，阿青葉你都好少中獎喎，加油啦！努力打係會有回報嘅，我話俾你知。但係你哋記得幫我分享喎，我唔知你哋有冇分享嘅喎。嗱，明星同款，嗱
當然啦，你睇下啲明星着到咁有型咁靚，咁我都着得好靚啦，你哋都可以着得好靚啦，全部係啲K-pop 明星啦，係咪？嗱 K-pop， 哇！我想講呢個咁似伊人嘅，佢好似伊人啊，但係應該呢個係韓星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件咧 exactly 就係明星同款，你哋咧絕對咧買到係超級無敵賺到嘅。嗱，首先得翻一個 size 嘅啫，啱唔啱着都好啦，唔好嚟啦。好似喵喵咧呢啲咁鬼細粒嘅咧，你都買啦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因為咧呢件咧係 oversize 咁樣着就得㗎啦。依家得翻係 L 碼嘅。嗱，首先俾你哋睇睇先，佢就係一個粗嘅針織，係啦，粗嘅針織，佢唔會話係太薄㗎，係啦，唔會太薄嘅，剛剛好。對於我哋香港嘅天氣嚟講咧，你哋依家收到嘅時候咧，喂！我想講，因為佢係現貨得翻最後6件啦，你哋係好快收到。我落咗單之後咧，佢可以送貨，基本上我翻到香港咧個零禮拜，你哋就收到貨噶啦，係啦，全部走飛機嘅 ，OK， 全部走飛機，所以你哋好快嘅，係啦。咁呢個，所以你哋係依家香港已經開始涼涼地咧 ，exactly 着呢件就 OK 啦。咁你裏邊可以着件短袖衫，再加呢一件已經可以啦。再涼少少嘅時候，你裏邊加件長袖衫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我哋襯條牛仔褲已經好好睇啦，係啦，襯短褲啊嗰啲完全冇問題嘅。同埋佢係呢個口欄嚟嘅 ，OK。嗱，呢個顏色咧係橙色，但係呢個係高級高貴嘅橙色 ，H 橙啊！大家明唔明咩叫 H 橙啊？H 牌子嘅橙啊，係啦，咁咧就唔係一個勁 sharp 勁鮮嘅橙色嚟嘅。好嗱，咁佢就一個圓領啦，咁圓領，哇佢個領做得好靚喎，我想講。佢唔係普通一個圓領咁樣喎，佢領做得好靚喎，係啊，咁你着咗上去咧就變咗咧嗰個呢個位咧就唔會話好顯肥啦，好顯瘦嘅，咁你扣紐着又得嚇，呢個扣紐嘅，咁開胸着咧就變咗一件 oversize， 我158cm 高啊，即係個子不高咧又小胖胖咁樣咧，係啦，咁變咗着呢件咧就係 oversize 咁樣咯，係啦，如果你話個子高啊，男士130嗰啲絕對冇問題㗎，因為呢件係 L size 嚟嘅，嗱我手短咁我就roll 一下就都 OK 嘅啦。總言之，如果我哋係細粒少少嘅女仔咧，唔話自己細粒喎，我小半嘅女仔咧，咁女士咁樣啦，咁就基本上咧當佢 oversize 咁樣就得㗎啦。Hello Kid，Hello 乖啊，入嚟打招呼呢啲就乖啦，所以個個都要入嚟同我 say hi 㗎，係啦。咁嗱呢個 size 我哋咧就會去到冚 pat pat 嘅 ，OK， 後邊俾你哋睇下先，後邊咧就係一件正常一件 sweater 啦，係啦，正常一件 sweater 嘅款啦，咁樣，但係呢啲係低調得嚟，但係又會好型格，好多襯法嘅。咁呢度做咗一個佢嘅 logo 嘅刺繡啦，係啦，咁就好型嘅。所以咧，明星就係着呢件就好有型啦，明星同款。OK， 嗱，講一講尺寸先，因為呢件真係有啲激烈啊。呢件係無敵激烈啊，係啦，嗱尺寸胸咧就係因為佢我哋你可以扣晒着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話我想平時扣晒着又得，因為其實你睇翻嗰啲相咧，明星同款明星着咧，佢哋都係會扣晒着㗎，係啦。好有型啊！呢件我都好中意啊！呢一件好嚟尺寸胸咧就係54，係啦54，因為佢係針織，所以其實佢可以拉大嘅，係啦54。OK， 我哋係平度計嘅。好長度哇，遮 pat pat 28 ，OK， 遮 pat pat 28。咁呢件係 L size 嚟嘅，得 L size 啫，記住。好嗱嚟啦，我哋咧不如講咗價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講咗價錢，跟住再講件數啊，唔係我講咗啦，頭先。得6件嘅啫，6件現場即刻搶爆佢啦！搶爆即時同姐姐留起佢噶啦，唔會再唔使驚話冇貨啊！係啊，因為呢度搶得太犀利啦，驚之後咧我過2日再落單嘅時候已經冇晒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咧，如果今日直播間搶晒嘅話，我即時留咗先。係啦，如果唔係我最遲咧，聽晚咧，我聽日晏晝前啦，我都會同姐姐咧會cut 一轉單先嘅，落一轉先，以免佢哋俾人搶晒，明唔明白？係啦，咁呢件咧就得6件嘅啫。嚟價錢先，係啦，價錢係非常抵，因為呢件本身應該正常都要賣成400-500蚊嘅，係啦400-500蚊，今日記半價㗎啦，238 238蚊，潮牌 OK， 仲要係靚質素嘅 sweater， 所以你哋真係立即搶咗佢，好冇？KT 03 OK， KT 03 OK，
嗱呢個真係要盡快搶，238。咦，我個畫面咧 ？OK， 我轉翻畫面先啊，大家。KT03，OK，KT03 係啦，呢件你哋真係盡快落啦，得6件嘅咋，係啦，仲要好正就係有袋，係啦，有袋係基本上係大家任何人咧都啱着㗎，係啊，呢款係完全唔會蝦人着㗎，男女同款㗎啦，係啦，男女同款㗎啦 ，OK， 明星同款，你着咗之後，你出嚟個效果就係高貴嘅效果。OK，H 呢個係 H 橙，所以咧我哋係非常之啱我哋嘅香港天氣着。200零蚊，你諗下買到我哋買到一件潮牌，係啦，韓國潮牌係非常之唔簡單，係啦，呢啲 sweater 你哋平時都知㗎啦，正常呢個牌子都要400-500蚊㗎啦，好冇？嗱，盡快搶啦！嗱，搶完之後咧，咁我就繼續着住先。我轉頭先換衫，咁我就講咗呢條褲先，因為呢條褲咧係今年咧2025年咧最新嘅，因為嗱你哋之前咧幫我哋，哎呀傻豬得 L 碼呢咁當 oversize 咯，個個都着到㗎啦，個個都着到㗎 L 碼。我哋依家其實都係興 oversize 㗎，我哋依家好少出嗰啲細件好貼身㗎啦。呢幾年都係好興 oversize。OK， 好嗱，呢條褲，因為你哋之前咧，我哋做親棒堂咧，你哋都勁中意我哋棒堂啲牛仔褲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真係好平。嗱，講問心，我哋買條東大門嘅牛仔褲最平都要300-400蚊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即係一個潮牌嘅牛仔褲咧，係可以個價錢係平到不得之了，係啦，平到不得之了嘅。咁你哋收到貨，其實個知道嘅質素都非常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之前，因為我哋都會幫我哋揀過嘅，佢褲咧有啲係好啱我哋香港冬天着嘅時候，嗰啲款咧我哋就會揀㗎啦。咁嗱，呢一條咧亦都係明星同款嚟嘅，係啦，佢2025年最新嘅啦，呢條係2025年最新出嘅款嚟㗎啦。好，咁有2個顏色嘅，俾個 details 俾你哋睇睇先。OK， 好嗱，呢個咧係有2個顏色 ，MM 着住咧就係藍色啦，經典藍色咧，咁佢係做咗一個舊式嘅洗水嚟嘅，係啦，舊牛仔式嘅洗水啦。好靚啊！呢條真係超級型啊！咁另外咧就會有個黑色啦，係啦，黑色 OK， 俾個近鏡你哋睇先，同埋 size 都幾唔錯㗎，係啦。咁同之前我哋做嗰隻有唔同嘅，之前我哋咧嗰隻係橡筋腰嚟嘅，係啦，賣到爆晒單啊！嗰條冇晒㗎啦，依家已經冇晒㗎啦，已經有新款㗎啦。咁但係呢條都好抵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嗱個袋啦，好實際啊，係啦。佢最緊要最靚咧，嗱洗水見唔見到？呢度做晒呢個洗水位㗎啦 ，OK， 咁個袋咧就係、其實佢呢個 cutting 所有都做得好靚，佢側邊呢度咧好似做咗一個咧大格咁樣，係啊，男女都着得啊嚇，男女同款。然之後咧佢側邊咧就會做咗個斜袋，係啦，側邊袋，見唔見到側邊袋？啊，不如我俾呢件你睇啊，係啦 ，OK， 咁嗱袋。呢度有個側邊袋，因為佢係着上身個效果，視覺效果係仲更加靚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會有個袋假袋啦，唔係假袋真袋嚟嘅。呢度又有做咗一個袋啦，呢個係有2格嘅，係啦，2格方格，跟住有個斜格嘅袋，係啦，真係可以擺嘢嘅呢度，真係可以擺嘢嘅。咁前邊咧就會做咗呢個方格咁嘅車布 pattern 咁樣嘅形狀啦，咁變咗你着上去咧係好型啊！因為依家佢哋全部嗰啲 K-pop 咧，佢哋都係着呢一類型嘅牛仔褲。咁嗱，其實佢個長度咁我着翻對女神鞋嘅剛剛好，因為 MM 本身唔係話太高喎，係啦，咁但係都 OK 嘅，唔拖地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後邊先，佢後邊都好有型啊！攞翻起個衣服先，後邊都好有型啊！後邊咧就2個大袋啦，個 pad 位2個好有型嘅大袋啦，
係啦，咁變咗你成件事咧，佢呢條牛仔褲個視覺效果咧係好靚，同埋一啲都唔顯肥。係啊，一啲都唔顯肥，勁舒服。想俾你哋睇個料啊，因為咧有時有啲秋冬咧冬天嘅料咧會好厚啊，但係佢呢個咧係剛剛好嘅，係啦，唔會太厚，唔會太薄，剛剛好嘅。OK，咁我哋其實呢一隻褲咧，其實夏天都可以着到嘅，係啦，夏天都可以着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嘅。尤其是佢會比我哋平時夏天料厚少少嘅啫，但係一年四季都着到嘅。尤其是我哋依家秋冬咧，絕對都冇問題㗎啦，因為佢唔係一個薄料嘅牛仔褲嚟嘅。OK， 好嗱，睇多次個黑色，係啦，黑色好有型啊！嗱，你哋有需要我試埋個黑色嘅話咧，就話俾我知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唔試上身㗎啦。OK， 咁後邊咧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啲咧個數量都唔係話真係太多嘅，我記得。我轉頭睇睇先，因為我唔好記得。Hello Ada， 黑色好型啊，係啊，同埋男士着咧，我覺得咧平時唔使成下下着藍色噶，有時轉下着黑色嘅話，好似我依家呢一件外套咧，襯翻呢條黑色褲咧，其實都好有型噶。係啊 ，OK， 係啦，有藍色 MM 着住呢條嘅藍色啦，同埋有黑色，好冇？好，講尺寸先，尺寸。哇！有4個碼，4個碼哦！呢一條咧，暫時因為佢係2025年最新款嘅，咁佢哋仲未停產啊！我想講一講就係點解咧？話有啲得幾件咧？你哋盡快搶咧，因為佢係停產㗎啦，係啦，嚟緊停產㗎啦。咁譬如好似我依家着緊呢件咧咁抵，本身成400-500蚊一件，依家減到238咁樣咧，係唔會再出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得幾件咧賣晒就冇啦，停產。嚟緊我有幾個款咧，其實你哋之前有機會見過，我哋做過嘅，都係因為停產，咁佢哋都會減價就清咗佢咁樣咯。外套有冇紫色？冇啊！呢個外套就係本身其實佢都冇紫色㗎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依家做緊特價238，但係係愛馬仕橙，愛馬仕橙。OK， 好嗱，呢條褲，咦去咗邊啊？嗱，條褲咧就2025年最新款，所以咧佢都幾齊碼，同埋有埋 XS 嘅，因為之前我哋嗰啲褲淨係得 S 至 L 嘅啫，咁呢條咧有 XS 碼至到 L 碼 ，OK，XS 咧腰咧就係26，hip 咧42，長39，S 碼腰28，hip 42，長40，M 碼腰30，hip 46，長41，L 碼腰32。hip 48，長41 ，OK， 咁我MM 咧依家咧就係着到去其實我咧係着到去肚臍位啊，我MM 依家着緊條係 M 碼嚟嘅，係啦，爭啲唔記得同你哋講，我着緊嗰條係 M 碼嚟嘅，其實我覺得我可以挑戰到細碼㗎。係啊，不過如果我譬如咧，依家着呢啲褲咧，我個肚腩又大成30寸咧，我就會着翻 M 碼舒服啲咯。係啦，咁根據翻你自己咩尺寸去買就得㗎啦。呢條想舒服啲，因為其實你想着呢啲咁懶容風咁型嘅牛仔褲嘅牛仔褲咧，反而係着翻寬鬆少少，唔好咁貼。係啦，唔好咁貼咧，會型啲，會好睇啲咯。OK， 好嗱，呢一個我哋出曲先，男女同款嘅。今日咧，佢呢一條亦都係有特價俾你哋嘅，係啦，其實做緊特價㗎啦，佢做緊特價㗎啦，308蚊，308蚊 ，OK，KT01 308蚊，咁落單揀翻藍色啊，係啦，藍色定係黑色，打翻尺寸 XS、SM 同埋 L 咁就得㗎啦，好冇？有需要我着另外一個色咧，就話俾我知，冇咧我就會過㗎啦。其實個尺寸都 OK 嘅啦，因為我哋之前做嗰隻就佢都幾準嘅，因為我都係過咗嚟度晒嘅，係啦，度晒㗎啦 ，OK， 好，冇需要我着黑色，咁我就過㗎啦，我就講件衫先。
好，我哋咧就講件最新嘅，係啦，最新款。哇！呢件好得意啊，勁 Q 啊，好靚啊呢件。嗱，咁棒棒堂咧，通常咧全部衞衣，同埋佢衞衣咧啲尺寸真係都幾啱，因為都幾有啲客咧成日話哇得個46、48嗰啲唔夠啊，咁但係啲棒棒堂我哋嘅衞衣咧都去到成50幾啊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多其他 oversize 嘅客人着啦，哇！嗱，我哋會有正圓領，係啦，衞衣全部都係豬地㗎啦，唔係爪毛嚟嘅 BB， 因為咧好多客都唔中意爪毛啊，係啦，唔中意爪毛，尤其是我哋香港天氣都唔適合着爪毛嘅，係啦，咁嗱。呢啲全部都係一個正常豬地嘅衞衣啦，咁佢嗰啲料係好舒服、好靚㗎啦，咁大家都知㗎啦，我就唔多介紹啦。我哋最緊要睇款，係啦，得有圓領啦，同埋有帽嘅。咁有帽嗰啲款咧，我哋轉頭先講。呢件係全場最新，超靚，咁淨係得黑色嘅啫，淨係得黑色嘅啫。咁佢就做咗一個燙字，燙字喺度啦，跟住佢呢啲黑幾開心。好靚啊！成個樽裏邊都係放晒熊仔糖啊，好 colourful 啊！其實棒棒堂就係咁樣咯，佢就係要令到你着啲衫出嚟，令到你好開心，唔使下下都淨係全黑色，好悶好 dry 啊！係啊，呢件靚啊，呢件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同埋我覺得佢質地好舒服啊！我睇下我着緊呢個咩碼先。因為我成日咧唔記得睇咧，我啲客就會話我，哎呀 MM 你記住講翻你自己着緊咩碼。其實咧阿 MM 咧着呢啲咧，MM 依家着緊呢件係 M 碼嚟嘅，係啦，因為我着呢啲咧通常咧都會係好 oversize 㗎啦，係啊，好 oversize 㗎啦，M 碼都已經咁大件。嗱，咁佢因為佢呢度咧個長度係遮晒 pad 㗎。係遮晒 pad 個 M 碼，所以咧你可以放晒落嚟咁樣着，亦都好有型。你着翻件冇咁闊嘅牛仔褲，亦都冇問題。同埋 one piece， 即係好似我哋女士咧，我個子不高咧，我當佢係一件 OPS 咁樣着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個長度根本就已經遮晒個 pad。好靚嘅，如果你當佢 OPS one piece 咁樣着，跟住你加翻對絲襪或者 legging， 或者甚至乎你唔着 legging， 係啦，裏邊加翻條短褲仔已經好好睇啊！好，真係好靚呢件。好嗱，尺寸先，等等啊！喂，呢件咧都要搶啊，因為咧唔多㗎嚇，唔多嘅嗱。因為呢個係最新2025年最新款 ，OK， 我哋會有 S 碼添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哋有需要 MM 着 S 碼咧，我哋就要問下姐姐有冇得攞出嚟俾我試啦。OK， 你哋聽咗尺寸先。MM 咧依家着緊呢件係 M 碼嚟嘅 ，OK。S 碼咧就胸50，好勁㗎佢哋啲 size，因為本身呢個牌子係放即係佢哋板仔啊，係啦嗰啲 style 啊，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啲 size 會係比較 oversize 咁樣咯。但係啲 size 個尺寸都好足同埋好靚嘅着上身。OK，S 碼胸50長27，係啦，得4件嘅啫。你哋要 S 碼咧唔多㗎，係啦，從來呢度都唔多 S 碼㗎，通常最多就係 M 碼或者 L 碼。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唔想太大件，中意 S 碼，你就要盡快搶，知唔知？得4件 ，OK。M 碼胸 MM 着住呢件，胸52，係啦，長28。仲有10件，係啦，都唔多㗎，都係10件。L 碼就係胸54 ，Oh my god， 係啦，長就係29，都係得10件嘅啫。OK，54寸胸咧，咁多個潮牌咧，係得佢有嘅咋，真係唔多㗎，係啦。好嗱，呢件你哋盡快搶啦，最新款我講緊，最新款正常都要賣300幾蚊，但係佢依家已經做緊少少嘅 discount 俾大家，所以都抵㗎啦。平時正常價嚇，我哋買呢個潮牌要賣300幾蚊嘅。今日只係需要288蚊，288蚊 ，OK，KT07，KT07，盡快搶啦，係啦，咁呢個你哋揀翻 S 碼、M 碼定係 L 碼咁就得啦。S 碼得4件，M 碼仲有10件，係啦，L 碼咧仲有10件。
好冇？係啦，盡快呢啲真係盡快搶，有啲唔需要點樣搶嘅咧，我哋都會同你講嘅嚇。有啲好似我着緊呢條褲咯，我着緊呢條褲佢會再生產嘅，佢話會再生產嘅。佢話2025年嗰啲款咧，大部分都會再生產嘅，但係咧又有啲咧，好似呢件咁，佢未唔肯定，唔肯定，咁所以就都係建議大家盡快搶咗先啦，好冇？好啦。好啦，有冇唔明？係啦，咁呢個衞衣正常平時我哋買開嘅 exactly 嗰隻嘅衞衣款嚟㗎啦。我睇下佢後邊有冇字先。有，係啦，講漏咗。咁佢後邊咧就會有呢個，係啦。咁後邊都係佢會有佢自己嘅白色 logo 喺度㗎啦。咁佢成件咧就係最緊要就係睇佢前面嗰個 pattern 啦。係啦，咁佢側邊咧就會有翻佢嘅標個 label 喺度啦，咁想嘅，所以其實呢件就即係基本嘢啦，係啦，基本嘢啦，但係最緊要係佢 pattern，實在太開心啦！佢呢個 pattern 最新嘅啦，好開心，咁 colourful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下一件啦，咁我哋都盡量卡拉嚟講啦，好冇？卡拉嚟講下啲講下啲有冇款啦。我俾個激烈嘅，你哋搶咗先啊！哎呀，呢件激烈嘅。呢件真係激烈，有冇款？因為咧呢個牌子就好得意嘅，有啲客咧就中意普通衞衣款，咁亦都有好多客中意佢有冇款，又係黑色，一個唔小心又係黑色。我揀咗啲特別色俾你哋㗎，放心。MM 依家會着件 L 碼出嚟嘅，哇！真係〜佢啲衞衣咧，佢啲珠地衞衣真係好靚，佢質地真係好靚。嗱呢件咧，你哋絕對咧就唔陌生嘅，係啦，唔陌生嘅，好靚啊！佢最經典嘅棒棒糖，哇！即係其實咧係呢個款係真係好靚，佢嗱大家最經典嘅棒棒糖嗱佢最玩 pattern 其實都係只係呢粒糖係咪？咁嗱因為呢一件咧佢係做緊一個無敵特價嘅，因為呢件平時我哋做緊做緊正價嘅時候都係要300幾蚊啦，咁佢依家都係做緊特價嘅 ，OK？ 咁嗱我哋睇下粒糖先，嗱 MM 依家着緊呢件係 L 碼嚟㗎。係啊 ，L 碼嚟㗎。其實咧，我攝一攝入去咧，其實你當佢一件 oversize 咧，你都唔會覺得佢話真係太大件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我都係嗰句啦，你放翻佢出嚟，遮晒 pat pat，咁你咪可以當佢一件 OPS 咁樣着咯。係啦，好嗱，我哋有冇？係啦，有冇有型㗎？其實我覺得咧，棒棒糖咧，佢嗰啲。佢有埋帽咧，好有型咯，係啦。咁好嗱，佢個 pattern 咧就係、我叫佢係一個好有型咯。我都唔知佢呢個係乜嘢玩法，總之真係好有型嘅。啊，同埋有啲咧，因為佢啲糖咧，平時我哋有啲又彩花啦，以前啊正式嘅彩色啦，跟住又彩花啊又成咧，咁啲客都話唔好啱老公啊。如果想買俾老公嘅，就買呢件啦，因為呢件正就係一個男士會比較啱嘅一個顏色嘅 pattern 咯，係啦 ，OK， 哇呢個好型啊，好型啊，同埋有袋，好嚟啦，睇下個尺寸先。MM 依家着緊件 L 碼嗱。超級特價，平過上次好多㗎啦，因為之前呢一個款咧，我哋咪300幾嘅 ，OK 嗱 M 碼係啦，得 M 同 L 嘅啫 ，M 碼空52，長28，得10件，係啦，呢個盡快搶嘅，係啦 L 碼空54，長29，都係得10件嘅啫，嚟啦238蚊，238蚊係未試過咁平㗎啦 ，OK，KT 12 ，OK。係啦 ，KT 12呢件買嚟情侶裝又得，係啦，男女都可以着到嘅呢個 pattern。呢個 pattern 完全，因為有啲客真係唔中意太 colourful 嗰啲咧，尤其是有啲女仔咧都唔中意太 colourful 嘅，中意有型嘅。呢一個就係最有型㗎啦，因為平時我哋咧俾埋另外個嗰個冇呢個咁抵添，我想講，我一次過講埋啊。
係啦，啊仲有啊，我講漏咗啊，太趕急啦。嗱後邊睇下後邊個字，後邊嗰個字佢個牌子咧係啦，佢就係爆裂字嚟嘅，爆裂字見唔見到白色？所以呢一件咧係有唔同嘅，係啦，呢個款咧呢件咧係型好多㗎，真係好有型啊呢件，好靚啊！好嗱，咁我咧一次過講埋另外一個款，因為咧其實佢本身咧，大家之前咧，我哋另外仲有呢一個款咧，係啦賣開㗎啦，但係佢今日亦都係做特價，係啦咁做特價，咁就可以做埋俾你哋咁樣啦。因為仲有我想講佢哋咧已經講咗㗎啦，呢條拉唔再出啦，係啦呢條拉後邊彩字呢一隻係啦，佢後邊同我呢隻唔同嘅，我呢個咧就會係低調。我着緊呢一件咧係 M 着緊呢件咧係低調嘅，後邊就係爆裂字，但係佢另外一款咧係做緊一個成個 pattern 嘅字喺入邊啦，喺後邊啦，背脊啦，咁同埋咧佢係彩色字啦，咁呢一個 pattern 已經講明係停產㗎啦。咁如果係專係因為其實中意棒棒糖咧嗰啲客咧係。即係都幾多客咧係特別中意佢呢一個 pattern 啊，咁所以如果咧係呢隻 pattern 嘅 fans 咧，就要留意啦，就即係當佢係寶咁樣咧，你搶翻去珍藏佢啦，知唔知？因為咧出完賣晒佢呢一批全部唔出啦，停產。OK， 好嗱，我哋就我試埋呢件先，係啦，得4個色就冇晒啦，已經，以前係好多㗎。嗱 ，M 依家會着件白色 L 出嚟俾你哋睇下先。呢件係佢我哋係最爆單嘅其中一個款嚟嘅。白色呢個彩糖，呢個彩糖嘅白色啦、黑色咧，都係我哋舊年啫嘛。舊年係其中一個最爆單嘅款嚟㗎。板仔碌啊，係啊，板仔碌啊。唔知點解咧唔見咗咧？最中意呢個牌子嗰啲人咧，唔鬼見晒咧佢哋，成日許願嗰啲咧，嗰啲人唔鬼見晒嘅喎嚇。下次你哋許願我唔做噶啦，如果咁樣，特登千里迢迢行過嚟，啊邊鬼個許願嗰啲啊嚇，未見到人喎。次次問我幾時去，豈有此理啊！好嗱，呢一件咧就係佢最經典，我哋仲得翻4個嘅，得翻4個 pattern 4個色㗎咋，知唔知？哇！你睇佢手袖，仲有佢個 logo 刺繡喺度，好有型啊！嗱，佢個 cutting 所有嘢都係一樣㗎啦。OK， 都係有袋，係啦，都係有袋。好，後邊就頭先俾你哋睇咗啦，咁俾晒嗰4個顏色你哋睇先。彩得翻4個款咋，但係嗰幾個款其實我覺得你哋都非常之啱㗎，係啊，把握佢機會啦。係咯，就係呢兩個。嗱，我依家着緊呢一件咧，白色同埋黑色係我哋當時咧最爆單嘅一件。我直情啲客係包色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包色。佢話邊件靚啲？我答你唔到喎，件都靚喎。跟住佢就包咗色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真係最後啦。可能唔得閒，我明啊，我講下啫，係啊，我講下啫，係啊，唔得閒，我知嘅。星期六你哋應該係去街嘅，所以你哋依家咧有人喺度撐我咧，已經好開心啦。有時都要鬧下噶嘛，係咪先？講笑嘅就講笑嘅就你知㗎。好啦，黑色啦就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個糖係一模一樣嘅，咁個底色就黑色啦。咁後邊嗰個彩色字咧係啦，都係同我依家一樣㗎啦。係啦，一樣㗎啦。OK， 好。原來白色冇得翻 L 碼咋，得翻 L 碼咋。嗱 ，M 碼同 L 碼咧個尺寸咧同頭先嗰啲全部一樣㗎啦。我播一次先啦嚇。M 碼咧胸52，長就28㗎啦。L 碼咧就係胸54，長29。黑色靚係咪啊？其實白色都好靚啊，白色都好靚喎。黑色就好有型咯。OK， 嗱。
每一件講咗先，嗱呢一件就係 A，MM 着住呢一件咧係 A 彩白色，係啦彩糖係彩棒啊，係我講咗彩棒白色，得 L 碼嘅啫 ，L 碼係仲有16件嘅，16件。好，跟住 B 咧就係彩棒黑色，係啦呢一件就彩棒黑色 B for boy， 肥人啊，我都肥人啊，我都肥人啊。但係呢件咧，佢因為好 oversize 啊，佢着上去咧好顯瘦㗎，唔會好肥㗎，係啦。咁呢個 B 咧就黑色 ，M 碼咧就仲有10件，係啦 ，L 碼咧就仲有10件。OK， 好 C， 哇呢件好靚啊！我同你講，你哋搶爆呢件啊，因為呢件太抵啦，呢件好靚啊！呢個咧就係灰棒，我叫佢灰銀啦，灰銀棒啦。哇，好有型，好立體啊！黑色似睇落瘦啲，係啊，咁啊係，黑色冇得輸噶啦。哇，你睇下幾立體，佢嗰啲做工咧，你知唔知佢呢間嘅棒棒糖佢哋嘅燙畫做工啊，就係因為做得好靚，所以你着咗上去個視覺效果好立體，好 sharp 噶。嗱，呢個係灰銀色嘅一粒棒棒糖啦 ，OK， 咁有 M 碼同埋 L 碼嘅，都係每個size 都係得翻10件嘅啫。好，嗱 C 必買，哇呢件都正啊 ，D for dog 係啦，因為呢啲都係佢嘅經典色嚟㗎啦，就係粉棒黑底係啦，黑色粉棒黑色 ，OK， 俾你哋睇下嗱。成件嘅話咧，粉色嘅棒棒糖咧，其實都好 sharp 㗎，係啊，好 sharp 㗎。其實粉色同黑色係真係無敵 friend 㗎，佢哋。OK， 好嗱，呢一個咧就係M 碼同埋 L 碼咧，都係得翻各10件嘅。OK， 嚟啦，呢啲你哋都要搶啦。咁呢件我哋之前都係要賣成300幾蚊啦，咁佢盡咗力減價㗎啦，絕版㗎啦，係啦，快啲買咗佢啦，絕版㗎啦，知唔知？好。268蚊，今日係268蚊 ，OK。KT 13 268啊！我哋咧唔係收拎落單嘅，係啦。如果有新客落單咧，麻煩你哋咧照喺度打曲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去 inbox 嗰度係啦，同我哋 say 個 hi。咁同時咧稍後咧就會出翻張單俾你㗎啦。OK， 多謝支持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唔係收拎落單嘅，係啦。你哋落單喺度打曲就得㗎啦，記得去後台。記得去 inbox 嗰度同我哋 say 個 hi， 點解咧？因為你 say 咗 hi 之後咧，留翻你嘅個人資料，同時出翻張單俾你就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同事有時咧揾你哋 inbox 你哋嘅時候咧，跌咗嗰啲信息落去陌生信息啊，係啦，咁就會揾你唔到噶啦，咁就變咗失蹤人口噶啦。OK， 好啊，講漏咗今日咧，哎呀太趕啦，因為頭先咧有啲意外啊，係啊，本身我哋約咗直播就點知即係有啲意外啦，係啦，咁我哋成個韓國連線係啦，因為我依家第4日嘅啫喺度，仲有好多場直播未做。咁我哋成個韓國連線買滿988蚊，我哋就會包郵送上門㗎啦。OK， 用京東包郵送上門，係啦，唔需要你落去順豐嗰度台，係啦，會有專人為你服務送去府上，知唔知？因為我哋啲貨實在太重啦。好，明唔明白？爭啲唔鬼記得咗，置一置頂先。有冇需要再睇多次呢個款絕版款？咦？點解我冇寫800嗰個包郵嘅？稍等啊，稍等，我寫翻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唔記得㗎啦。我置一置頂先啊嚇！大家把握機會啦！大家把握機會啦，因為咧棒棒糖你都知㗎啦，我哋唔係成日嚟啦，同埋呢個牌子咧點解我咁中意？因為你哋中意，因為實在太多客成日許願啦。但係其實呢個牌子咧依家咧得翻呢一度有呢個 Duty Free 係啦，咁佢哋咧都唔會再擴充，咁所以咧又嚟緊咧會更加難買㗎啦。所以可能你下次買嘅時候又要1年後㗎啦。我哋唔係成日嚟啊嘛，係啊，我哋依家唔係成日嚟嘛。OK， 係啦，有冇需要再睇多次 ？OK， 4個顏色 ，MM 呢個白色，係啦，黑色彩糖，呢件最靚，我好中意啊！呢個 M 先生好啱，買俾老公好啱，係啊，買俾老公咧，有啲客話買咁 colourful 咧會俾佢炸型㗎，咁所以咧就買灰色嗰件，灰色嗰粒糖就最好啦，跟住粉紅色。OK， 好啦，冇，哇，好熱，我想講。其實佢啲料咧，真係唔係話好薄㗎，係啊，真係有啲熱啊！好啦，嗱，哇，你哋要唔要睇最新款先啊？哇，
嘅糖啊，要唔要睇咗先啊？要睇嘅糖，如果要睇最新款嘅糖嘅話，打個1字話俾我知先，好唔好啊？如果要睇就最新款2025年最新款嘅糖，係啦，咁價錢梗係唔係呢個價啦，都唔係好貴嘅啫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按翻自己嗰隻跳啊，繼續咁樣跳動噶啦。有冇人想睇最新嗰隻糖先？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求其抽一款嚟做噶啦。我求其換算啦。OK， 冇人睇啊。咁我求其換一件啦。我換啲第二啲顏色俾你哋睇先，因為全部都係黑白色咧，唔得啊，太悶啦。你唔悶我都悶啦。你啲好靚嘅色嚟先，呢個色我好極度中意啊，好靚！依家最興嘅顏色。M 會着件 L 碼，哇！又係 L 碼，又係 L 碼。又係 L 碼，喂嚟啦！好靚啊！呢個色真係一啲都唔蝦人着㗎，個個都着到，完全冇問題。嗱，睇唔睇到係咩色啊？終於唔係黑白啦，佢呢個咧係卡綠色嘅一個洗水色，卡綠色呢2年最興出得最多，好 grand 嘅一個卡綠色，好靚啊！我好中意呢件啊！係啊，俾2個顏色你哋睇，因為咧你哋可能就咁睇咧睇唔出佢個分別啦。灰色嗱呢個灰咧，我哋之前都有出過一啲款係有呢個灰嘅，但係呢個灰係一個洗水灰，超靚超有型，一個殘舊嘅款。咁但係我呢個卡綠色咧，你見唔見到好似一個杏色咁？但係佢係一個卡綠色啦，係啦，帶咗綠色嘅一個杏色，係啦，我就叫佢卡綠色啦，好有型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近啲俾你哋睇啊！佢呢個洗水布。係嘛？殘舊 feel 好有型，好上面咧就做咗一個燙字啦，全部呢個係一個破舊殘舊嘅一個燙字，然之後佢見到嘅十字架，佢唔係普通十字架啊，佢係一隻雀啊，係嘛？一隻雀嘅十字架好有型啊！佢就係好中意玩呢啲嘅 pattern 啊！你知唔知佢今年最興咩 pattern 啊？係最興骷髏骨頭喎，咁骷髏骨頭我又覺得我麻麻地啊，跟住我冇揀俾你哋啊，但係呢件就好靚咯。OK， 好，呢個就破舊 feel、殘舊 feel。着緊呢件咧係 L 碼，後邊咧就係冇嘢嘅。係啦，後邊冇嘢㗎啦。OK， 2個顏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卡綠色，有件深灰色，係啦，深灰色見唔見到？深灰破舊殘舊 feel 嘅顏色，之前都有出過㗎啦，都好有型。同埋呢啲款咧，嗱一樣係男女都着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我老公真係中意啲低調款喎，呢件就啱晒啦。因為咧我哋專係呢度咧成日揀埋嗰啲咧貓啊嗰啲款俾你哋㗎嘛，同埋糖咧可能男士唔中意嘅，咁你就可以揀呢個款。OK， 着上去你睇。就算我小半158cm 高，我着件 L 碼，但係都唔會顯肥。係啊，你睇下幾有型，襯翻呢條牛仔褲已經搞掂啦，非常之靚。好嚟啦，尺寸，睇下仲有幾多尺寸先？呢件都唔多㗎。呢件都唔多㗎，嗱有 M 碼同 L 碼㗎啦，一樣㗎啦。M 咧就係52寸胸，28寸長 ；L 碼咧就係54寸胸，29寸長。OK， 嗱 A 就係卡綠色 ，MM 着住呢一件。OK，M 碼咧就得翻5件嘅啫，呢件係最少㗎啦，係啦。L 碼都係得翻5件嘅啫，好冇？嗱灰色就會比較多啲，係啦。B 就係灰色 ，OK，M 碼就仲有10件。係啦 ，L 碼都仲有10件嘅，咁呢個咧你哋都要盡快落啦，因為呢個低調款係唔係太多低調款嘅佢呢度。OK， 好嗱，呢個就係258蚊啫，258蚊係一件靚料嘅珠地，係啦嘅棒糖非常之抵。OK， 好嗱，呢個就係 KT04 258。
嗱，有需要啊，MM 咧着埋另外個顏色咧就話俾我知，知唔知？係啦，有需要着另外一個顏色就話俾我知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過㗎啦，係啦，過㗎啦，我就會揀另外一個款㗎啦。好，嗱呢條褲你哋，哇呢條褲真係你哋一定要買咯，你睇幾有型。如果你諗下你老公同你一齊情侶裝咁樣着，幾有型啊！呢條褲好靚啊，真係佢嗰個 cutting 做得好好，好瘦啊！你睇我側邊睇，我咁小半半，我就係咁樣着，已經好瘦咯。條褲好顯瘦喎，同埋好型啊！你好似我咁樣咧，着翻對女神鞋，就咁放晒落嚟，已經超級有型咯。係啊，着咗變咗一個 K-pop 明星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嗱我依家咧。記咗條褲啦，我俾件全場最抵嘅你哋先，因為呢件其實我哋係之前有做過㗎，係啦。不過咧，因為咧姐姐話咧，最後啦，出晒咧就唔會再翻貨啦，都係都係絕版，唔會再出啦。因為咧，你哋都知我頭先全部都係豬地，咁有啲客咧就可能即係唔想要豬地嘅咧，可一不可再啦。淨係得呢個款嘅啫，但係呢個款其實我舊年咧，我哋係賣爆單嘅，我哋爆咗單嘅呢款，因為佢係普通嘅一件棉身T 啊，係啦長袖 T， 所以爆單。因為我哋香港咧好，即係依家啲天氣啲客係中意着啲薄薄嘅 T 喺入邊噶嘛。OK， 係啦，呢一件。舊年有出過㗎啦，就係嗱 MM 依家着緊呢件咧係 L 碼嚟嘅，係啦 L 碼嚟嘅。嗱我特登唔攝㗎啦，咁你哋呢啲長度咧，其實你哋可以攝衫，係啦攝褲，係啦攝褲着又得，唔攝褲着亦都得。OK， 係啦攝又得，唔攝又得。唔攝咧我就覺得好有型咯。OK， 咁佢呢一件咧就係一件嘅T 啦。係啦，普通棉 T 嘅質地，佢唔會係好厚嘅，係啦，唔同頭先我哋豬地咁樣啦。呢啲就係一件正常，唔會太薄嘅 T。咁同埋佢咧好好噶，佢嗰個厚度，佢白色咧唔透噶，係啦唔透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我哋女士咧就咁帶個 bra 咧，影出街已經 OK 啦。同埋個長度嗱 L size 咧，你睇下個長度又係啱好可以做件 OPS。係啦，遮晒個 pat pat，啱啱好做 OPS，OK。咁嗰個 pattern 係乜嘢咧？好靚噶！我舊年我真係覺得好多客都好中意啊。佢就係熊仔去當兵，我幫佢改嘅呢個名，熊仔去當兵，幾得意呢隻熊仔咧，好串啊個樣，好得意，好靚啊！嗱，同埋佢呢件白咧，唔係一件超級嘅純白嚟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我哋都比較襟污糟少少啦，係啦。好，後邊冇嘢㗎啦，嚟啦，尺寸冇㗎啦，呢件係賣晒就唔會再出㗎啦。嗱，冇加價係啦，我冇加價嘅，因為其實佢都唔係減價，其實舊年已經減價㗎啦，呢件係好平㗎，但係今年咧佢亦都冇加價，賣晒就冇啦。咦？有 M 碼同 L 碼嘅，係啦 ，M 嗱呢件會細件少少嘅，比起頭先嗰啲，因為頭先嗰啲咧係超級 oversize 嘅，咁呢件就係 M 碼胸係46寸，長係27，L 碼胸48，長28。OK， 咁啲所以點解好多客咧唔中意太大件就會揀呢件咯？係啦，每個 size 得翻各10件嘅啫，係啦 ，M 碼得10件，L 碼得10件。OK， 冇加價㗎啦，都係198喎。勁抵咯，係啦 ，KT05 198。嗱，頭先未落單買呢一件明星同款嘅針織外套，記住真係必買，因為呢件真係好好襯。譬如我哋咧即係我哋秋冬咧，真係唔係太凍嘅時候咧，你裏邊一件咁薄薄嘅 T 咧，你咁薄薄嘅 T 就咁着翻呢一件，已經好靚咯。係啊，就真嘅跟住就咁襯翻呢條牛仔褲，好 casual 已經出得街啦，幾靚！哇，呢一件熊仔再襯翻呢一件外套，係靚到不得了喎！你睇下啲顏色幾靚幾 match。就係咁樣出街啦，
你幫老公襯埋啦，話俾老公知，你就咁樣着就已經得啦。係啊，已經溝死女啦，好有型同埋好韓 feel 啊，完全係韓 feel 嚟㗎。OK， 係啦，好嗱，你哋自己落啦。我換條褲先。因為咧今日咧會有2款牛仔褲嘅，係啦，因為另外有款特價，超級抵嘅，咁所以都出埋俾你哋。呢度啲牛仔褲咧又係冇得輸，實在太平啦。哇！呢條牛仔褲都好有型喎，好靚喎！呢條牛仔褲好型喎，你哋2款都買啦，但係呢款你係沒有不買的理由啦。呢條係好有型喎，着咗上腳係更加有型喎。呢個係簡直係我哋其實東大門嗰啲款嚟㗎，因為潮牌好少玩啲咁多 pattern， 即係咁多嘢嘅整色整水嘅款啊。東大門嗰啲款嚟㗎喎，好，哇好瘦啊，同埋呢條着得，嗱 MM 依家着緊呢條咧係 M 碼嚟嘅，係啦 MM 咧依家着緊呢條係 M 碼嚟嘅，同埋佢最靚咧，大家要留意翻，大家之前買開都知㗎啦，咁佢啲拉鏈咧都係用 YKK 嘅，係啦 YKK 拉鏈係貴嘢嚟㗎啦。你睇個 cutting 幾靚，嗱2個顏色，因為咧呢條係 L 啊，所以我唔着。係啊，反而呢一條殘舊色咧，殘舊嘅藍色好黐線地靚咯。好嗱，同尺寸同頭先一模一樣嘅，我哋睇嗰啲 details 位先。前邊做咗呢個成條款係做咗個斜 cut 啦，係啦，側邊咁樣斜 cut，兩邊都係咁樣打開嘅斜 cut。個斜 cut 落到嚟呢度，係啦，然之後個腳位再做埋個斜 cut，兩隻腳都係咁噶啦，變咗上身效果係佢唔係一個直筒款，係啦，佢唔係一個直筒款，咁佢就係一個闊腳，但係下邊咧腳底嗰度咧，係啦。個邊嗰度咧就會褲腳係啦，就會收翻少少落去嘅，變咗你個 cutting 咧唔會咁悶啊，唔會成條直筒咁樣直筒係啦。咁但係呢個 cutting 呢個視覺效果咧望落去就多啲嘢睇啦，同埋非常之有型咯，男女都着得嘅。OK， 好啦，睇下後邊先，後邊都係做咗呢個斜 cut 款啦，變咗好顯瘦，着咗上去係好顯瘦，我真係好瘦喎呢條。呢條我自己都一定係買嘅，係啊，我一定會買嘅，非常之啱我。同埋嗰個料咧，嗰個牛仔料咧，亦都係呢一隻牛仔料，其實咧你都係1年4季都啱着嘅，係啦，1年4季係啦，我哋嚟緊秋冬咧絕對冇問題㗎啦。夏天你哋自己衡量啦，但係我覺得夏天咧都可以着到嘅，好冇？嗱2個顏色 ，MM 着住呢一件咧就係舊牛啊，睇下先，我叫佢咩咧？舊藍色。因為有2個藍啊，咁樣睇咧，你哋都好清楚啦，係咪 ？MM 着住呢條係舊藍色，係啦，做咗洗水，成條都係洗水噶啦。咁呢條咧就係藍色 ，OK， 藍色呢個都係一個洗水藍嚟嘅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見唔見到？要我着埋呢個顏色就出聲啦。不過因為呢一條係 L 嚟嘅，L 嚟嘅，係啦，咁樣拼埋俾你哋睇兩條啦。實際咧呢條咧價錢最實際啦，好唔好？嗱。一樣頭先都係有 XS 係啦 ，XS 同埋 L 碼4個 size 嘅 ，OK。XS 咧就係腰26 ，hip 42，長39；S 咧就腰28 ，hip 44，長40；M 碼腰30 ，hip 46，長41；L 碼腰
32，hip 48，係啦，長41，OK。嚟啦，嗱呢個佢就冇同我講話，仲有幾多？我睇埋個牌仔先啊！我呢個仲有少少送嚟啊，同埋呢條亦都係2025年最新款嘅，但係呢條2025年嗱俾你哋睇啦，2025年最新款，但係佢就係特別咧攞咗呢一條咧出嚟做緊特價嘅，呢個價錢係嚇親人。我今日收你呢個價錢咧，着上腳咁靚，質量咁靚，唔會係硬掘掘嘅牛仔褲，唔會唔舒服嘅牛仔褲，但係平過東大門嘅價錢，大家知㗎啦，係好有驚喜嘅。之前我哋做嗰條爆晒款、爆晒單嗰條牛仔褲咧，200零蚊，係咪200零蚊300幾，跟住爆晒單，就係個質量好靚，但係呢條係再比佢更加驚嚇，你哋盡快搶 ，OK，248蚊啫。平過你買不知名牌子248 KT02 248係啦。嗱頭先嗰條咧就比較可能嗱兩條有點揀咧，我出咗曲俾你哋先，因為始終咧我今日咧兩條我都出晒俾你哋，正常咧佢哋做直播就唔會俾你咁樣揀㗎啦。但係我覺得兩條都靚，同埋兩條真係有分別。譬如你哋有啲老公啊，有啲男士好中意韓 feel 嘅，咁中意闊腳嘅就揀翻我哋第一條牛仔褲。OK， 如果你哋譬如好似我老公嗰啲咧，佢都唔中意着闊腳褲嘅時候，唔中意着水桶褲嘅咧，你就揀翻呢條。同埋呢條我覺得咧，真心如果你話爭60蚊，係啦，爭60蚊啦。咁但係都係呢條係最抵啦，248你可以買到一條潮牌牛仔褲翻去喎。我哋之前都唔會做到呢啲價㗎啦。OK， 賣晒亦都冇，佢唔會再生產㗎啦。呢個款賣晒，佢話呢個款唔生產。頭先另外嗰個300幾蚊嗰條佢會生產，但係呢條佢話唔再生產啦。咁所以你哋就呢條盡快落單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哋想MMCS 碼嗰啲咁樣咧，就要出聲話俾我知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過㗎啦，知唔知？係啦，咁呢條係好好襯，你睇下我上面就咁襯翻件 T 仔已經襯到啦，同埋唔會突肚腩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呢啲都係唔會突肚腩噶啦，亦都唔會話咧好累贅、好漏爆啊。係啦，因為佢呢個位咧，嗱呢一條咧嗰個腳位咧，佢係收咗落去嘅。係啦，呢個腳位。呢個位做咗車線，同埋佢收咗落去嘅時候咧，變咗你着任何一對鞋，唔需要着女神鞋都得噶啦。你都唔會拖地，係啦。譬如好似頭先嗰對闊筒褲咁樣啦，闊筒褲咧，我哋要着翻女神鞋，或者你夠即係唔好話我158啦，咁我158係會矮少少噶嘛，我要着翻女神鞋，咁就唔會拖地，係啦。但係呢一條咧係絕對唔拖地嘅，係啦。你求其攞對 Adi 着咧，唔係鬆高嗰啲人，係啦，咁亦都唔會拖地，好型啊！呢條真係必買 ，OK， 係啦，你可以包色或者揀翻自己中意嘅顏色就得啦，兩個色都靚 ，OK， 好嗱，咁我就換下一件啦。哇，7點幾啦，我要快啦，好驚啊！我而家。嗱，我快㗎嚇，你哋有問題就話俾我知。如果我真係要快，因為呢度收7點半，因為頭先有意外啊呢度，係啦，變咗我就冇辦法之下，我就一定要晏咗開播。嗱嚟緊呢家着緊會着嗰件咧，就係你哋舊年買爆單嘅。哎呀 S 碼，我着 S 碼依家。嗱，終於有件 S 碼可以着俾你哋睇啦。哇 ！Hello， 記唔記得佢啊？我哋舊年咧買短袖嘅時候係爆晒單啊！呢件好靚，但係因為我哋已經之後冇嚟咧，就冇再做過。佢出咗呢個衞衣款冇出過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夏天嗰個短袖款咧超級爆單，因為我哋太多貓奴客人啦。你睇下佢個套馬貓，你睇下呢隻眼，你睇下佢隻貓望住你滾滾有神，好可憐楚楚嘅眼神望住你，係咪勁可愛啊？你睇下佢啲貓爪，好 Q 啊！
聽住 headphone 咁樣，所以我呢一件咧舊年咁爆單，啲貓奴全部買晒呢一件。好嗱，跟住佢做咗個燙畫咧就紅色啦、爆裂啦、殘舊破舊 feel 啦。呢件 MM 着緊嘅係 S 碼，係 MM 着 S 碼都絕對冇問題嘅，亦都一樣係可以包晒 pad，可以 OPS 着，好靚。我就我係中意着 S 或者 M 嘅，係啦。OK， 好嚟啦。呢件咧亦都係咧賣晒就冇噶啦，真係賣晒就冇噶啦。size 都比較少啊，係啦 size 啊，呢件盡快搶啊，盡快搶啊，知唔知啊？嗱。我哋之前買件短袖嘅價錢嘅啫，收你知唔知？嗱，講咗尺寸先 ，S 碼胸50係啦，胸50長27 ，A 碼胸52長28 ，L 碼胸54長29，OK。S 碼得5件嘅啫，盡快搶。M 碼同 L 碼都仲有各10件，OK。288蚊，288蚊。KT06，唔該你哋要 S 碼嘅話，你哋要立即搶呢件啦。288蚊就呢件，冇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把握機會啦，把握機會啦！仲要呢個係好舒服，嗱冇帽嘅，係啦冇帽嘅朱地維爾 ，OK 料尺寸全部係一樣噶啦。我就唔再嘥時間去每一件衫去講尺寸啦，因為我哋依家要把握時間，知唔知？頭先俾人阻咗少少時間，咁變咗我哋就依家把握機會，好冇？嗱冇，你哋照落單就得㗎啦，總言之盡快搶先到先得，好冇？咁我就換下一件啦。我講晒啲冇帽嘅先，順住講。嚟緊 MM 咧會着件 L 碼，呢件咧係新款嚟嘅，係啦，但係都係出晒冇晒，就唔會再出啦。呢件好靚嘅，未見過嘅 pattern 嚟嘅，好有型啊 ！L 碼 MM 着緊呢件 L 碼，係啦，都係冇珠地，係啦 ，size 全部一樣，質量一樣。你睇幾有型？佢呢對啤啤，你睇佢對啤啤，因為韓國就好興啤啤啊嘛。咁佢呢對啤啤咧幾有型啊！着住啲窩釘嘅皮褸，坐咗喺度，好 Q 啊，好型啊！呢件嗱，佢啲燙畫就係咁靚噶啦，你左睇。正面睇、側邊睇都係好立體嘅，係啦，都係好靚嘅。咁嗱，呢個灰咧就係花灰 ，OK， 花灰好有型啦。好嚟啦，呢個尺寸講晒嗱，尺寸我哋唔講噶啦，講明噶啦。呢件咧都係有 S 碼至 L 碼嘅 ，OK。S 碼得翻2件嘅啫，大家把握機會啦，因為呢個 pattern 係冇賣過㗎，我哋冇賣過㗎，又係賣晒就冇㗎啦。S 得2件。M 碼仲有10件 ，L 碼仲有10件 ，OK， 288蚊，288蚊，係啦 ，KT08，MM 着緊呢個係 L 碼 ，OK， 趁住仲有 S 碼嘅話，你哋就買啦，因為不嬲都唔多㗎，呢度不嬲都係我哋做開，我記得都係得M 同埋 L 嘅啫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係啦，就係咁樣着啫嘛。好，嗱，睇多次個 pattern。係啦，我下一件啦。你哋可以等我出翻圖重播落單都可以嘅，但係嗰啲真係得1-2件啊，嗰啲咧盡快搶。係啦，我最遲咧聽晚我聽晚總言之一定要交1次單俾姐姐，如果唔係咧就一定冇貨㗎啦。好，嚟緊下一個 pattern 都係佢哋今年係非常熱賣嘅pattern 嚟嘅 ，MM 都會係着 L 碼嘅 ，L 碼。那你多少切？一人一切行吗？我这样有人。好，呢個咧就恐龍啊！係啊，嗱又係我哋冇賣過㗎。之前喺夏天嗰啲全部唔會有呢個 pattern 㗎。今年就哇呢啲已經好靚啦，係啊好靚啊！你睇幾得意幾有型嗰隻恐龍，佢哋全部都唔係卡樣嚟㗎，放心，佢哋絕對唔會俾卡樣嚟㗎，好靚㗎，一樣係花灰 ，OK。咁佢呢度咧 MM 着緊 L 碼，係啦，佢做咗呢個藍色燙字啦，同佢恐龍咧 match 出嚟咧，就變咗佢好威好有型啊，係啦，好花灰。
你睇下呢條褲係咪幾好襯？襯任何衫都好襯嘅。好嚟，尺寸唔再講㗎啦。都係有 S 碼，哇 S 碼唔多嘅都係 S 碼得3件嘅啫 ，M 碼仲有10件 ，L 碼仲有10件 ，OK，S、M、L。OK， 嗱都係288，288，KT09，KT09。我想講恐龍咧，唔係講笑啊！點解我會揀恐龍咧？第一佢已經冇晒，同埋佢已經做緊特價。舊年咧，我哋賣豬地呢啲款咧，全部都賣300幾蚊嘅。我揾翻晒我哋啲資料㗎啦。咁我有一件係貓貓㗎，我記得係飛天嗰隻咧，都係賣300幾蚊。咁所以佢依家咧做緊特價咧，288蚊咧係好抵啊！所以你哋就把握機會，好唔好？好。同埋恐龍咧，我發覺咧有好多時咧啲客咧成日會揀呢啲 pattern 啊。好，下一個啦。哇！呢個色好靚，你知唔知呢件咧？我諗住係買俾 M 先生㗎。呢件係嗱 M 會着件 M 碼出嚟嘅。因為呢個色個灰係好靚，佢係一個奶灰，同頭先我哋嗰個奶灰呢件我諗住買俾 M 先生，因為我即係你知㗎啦，有啲老公就唔係好中意咧咁花碌碌啊，有公仔啊，我話買嗰啲公仔俾佢唔中意㗎，呢一個就啱啦，呢個係一個攤。係啦，一個餐city 啦，係啦 city 咁樣嘅 pattern 嚟嘅，但係好有型啊！因為佢之前成日出埋一啲咧，譬如連夢露啊嗰啲好有型嘅pattern 咁樣，係啦。因為我睇緊個 message 好想答喎，我頭先見到個 message 群組個 message 彈出嚟，我好想答佢。好。好靚啊！佢呢個咧係藍藍地、紫紫地嘅燙畫字，撞咗一個 city 嘅 pattern 喺度，殘舊嘅 pattern。但係成件事你睇幾立體啊！呢件係我推介你哋買之一。係啊，如果你話你唔中意啲貓貓狗狗嗰啲咧，熊仔嗰啲咁 QQ 嗰啲咧，一定要揀呢件。係啦，男士一定要揀呢件，同埋呢個灰係好靚，佢係一個奶灰嚟㗎，同我哋頭先嗰隻係完全唔同㗎吓。嗱，我呢件就係灰。上次冇恐龍，冇啊，係啊，嗱呢個花灰就衛衣嚟講，你哋成日都見到嘅，但係我呢隻係奶灰實色嘅奶灰，真係好中意呢個色啊，好中意呢個係我買嘅自留款 ，OK， 好後邊就冇嘢㗎啦，冇嘢㗎啦，非常之好襯嚟啦，睇 size。哇！得 M， 哇呢個係極少啊，同埋好平啊！你哋盡快搶。得 M 碼同 L 碼 ，M 碼得4件咋？sorry 得翻3件，因為 MM 要1件，係啦，減翻先，係啦，得3件 ，MM 要1件啊，唔好意思，寫 M 碼得3件 ，OK，L 碼得5件 ，OK，258蚊，258蚊 ，KT10 258蚊啫，真係 MM 係要呢件㗎，買俾 M 先生啊！因為 M 先生咧着呢啲咧好睇，男士着呢啲好睇。好啦，下一件啦，最後一件冇款嘅啦。然之後我哋就講翻嗰啲有帽嘅，最後一件冇帽款係啦。我想講咧，頭先我見到群組有個客問有冇做 Haters， 因為 Haters 咧我哋計過，我哋做走飛機咧唔掂當啊，只能夠走選。咁但係我都傾咗少少咧，就係唔做晒全部，係啦，只做部分。嗱嚟緊 MM 着件 L 碼出嚟，哇！呢個色好靚，我想講呢件係我哋舊年爆單之一嚟㗎，舊年賣300幾蚊，348蚊。哎呀，跌咗個牌添，係啦。嗱呢件咧係舊年咧買多件俾老公同 M 先生同款啦，情侶裝喎，你哋兩個係咪？係咪介紹佢哋識好冇？係啊，做朋友好冇？嗱呢件咧係我哋舊年其中一個爆款，係有2個色嘅，不過依家冇晒啦。但係依個色亦都係我哋爆款之一，但係我哋舊年係賣348蚊嘅，記唔記得？如果跟咗 MM 好耐嘅，一定記得佢噶啦。今年咧做特價俾你哋，係啦，呢一個咧係一個
洗水殘舊灰。呢隻貓記唔記得佢啊？你哋買咗好多啦。如果殘咗啦，嗰件衫要買件新啦，就要買啦。知唔知？因為絕版㗎啦，又係絕版唔再出啦，得翻呢個灰嘅啫。哇！你睇呢個灰幾靚嗱，佢真係撞咗嗱新灰撞咗呢個淺灰嘅貓啦。嗱，因為頭先嗰啲貓太 Q 嘛，有啲客會覺得太 Q 太 colourful，咁所以點解呢件咁爆單啊？因為有啲客就中意低調嘅，就會揀呢隻貓。你睇下佢隻眼係咪炯炯有神咁樣啊？係咪啊？好立體啊！佢唔係一個彩色，但係佢亦都好立體咁樣望住你咁樣，係嘛？所以咧，佢就係嗰啲 pattern 咧，嗰啲燙畫咧就好靚咯，好特別咯。好嚟啦，呢件咧得翻呢件灰色 M 碼同 L 碼嘅啫。OK，M 碼得翻10件，搶！L 碼得翻10件，舊年賣348蚊，今年平咗足差唔多成嚿水。只係需要250，嗱唔關我事㗎，佢呢度做特價，所以佢本身佢冇擺出嚟㗎。本身呢度係 display 冇㗎，跟住因為呢個姐姐咧，其實係我哋以前喺現代咧 duty free 嗰個姐姐嚟嘅，咁佢搬咗過嚟咧，所以我哋識咧，佢就將佢個寶貝收藏咗攞出嚟，話益你哋益我哋嘅粉絲嘅，所以咧係冇俾其他直播台做嘅，得你哋有呢個福利嘅啫。OK，258蚊 KT11。佢真係唔係講笑，佢係頭先有幾個款都係啊，有幾個款都係咧出邊 display 冇㗎，冇擺喺度㗎，就係淨係俾你哋搶㗎咋 ，OK？ 所以你哋其他人冇得買㗎啦。好啦，嗱有問題就問我啦，冇問題我就要快過啦，因為搭3啦。哎呀，因為今日真係唔好意思，頭先呢度佢哋有啲誤會啊，變咗個場唔可以同一時間做直播就係啦，所以我哋就唔能夠頭先按 time 開始就晏咗啦。我陣間同姐姐講翻就算。好嗱，我哋依家講棒棒糖最新款。OK， 好啦，嗱 ，MM 會着件 L 碼出嚟嘅，因為趕時間嘅關係，我就求其着一件先 L 碼。嗱，嚟緊有啲款咧，我哋做過嘅咧，我唔會再着上身啦，我驚唔夠時間。哇！嗱，頭先我哋咪出咗特價款嘅棒棒糖嘅。我咪問你睇唔睇2025年最新款嘅？好靚啊！黐線！嗱，呢個係2025年最新款嘅棒棒糖，佢裏邊咧係非常極度 colourful 嘅。你睇下幾開心啲顏色，就係咁開心咯！見到佢仲要，其實我都覺得咧，佢咁 colourful 嘅棒棒糖咧，撞黑色係最靚嘅，真係撞黑色係最靚嘅黑色。但係你又帶點 colourful 咁樣咧，冇咁低調，哇！但係成件事好型咯。OK， 嗱呢一件係我哋都有講啦，彩色成好多字嗰個大字咧，唔會再出㗎啦。依家嚟緊咧都會保留翻佢呢一個龜爆裂紋嘅字母唐畫喺後邊嘅。OK， 係啦，佢會保留翻呢一個嘅。咁所以嚟緊佢出嘅咧都會係有呢啲，都係呢個款嘅啫。好嗱，我哋有3個顏色嘅。彩糖、八字糖、熊仔太空，哇，好得意啊！熊仔太空，嗱數量呢個係未有限嘅，因為呢個係全新款，但係亦都好抵，因為正常呢個全新款我哋都要賣348以上嘅，但係都係計咗你好抵嘅價錢。OK， 嗱 A 咧就係 MM 着住呢件彩糖，好彩糖 B 咧就係八字款，係啦，新款嚟㗎啦，八字讀6合彩，喂呢個正喎，買翻去。嗱，開6合彩嘅時候就要買佢，着住佢啦，知唔知啊？咁你會中6合彩啦，八字。好，同埋嗱，佢八字咧都係做咗一個龜裂紋，好殘舊 feel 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係一個撞咗個紅色底啦，所以係好 sharp 咯。呢個都好特別嘅，男士都好啱啊。因為有啲男士唔中意好 colourful 嘅，呢個都好啱嘅。因為嗱，有啲男士好中意紅色㗎。哇，呢個我好中意啊都。呢個你知唔知咧？我哋上次我喺日本咧有個地方咧，佢上邊啊就係做咗呢啲咧彩色玻璃咧，好有型好靚啊！佢就係紅熊。係啦，熊仔太空係啦，熊仔太空船咁樣，呢個 pattern 勁靚咯。有冇曝光啊？都好清楚係嘛？
呢個好靚好特別啊！呢個都係最新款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 C， 好嗱，我哋有 S 碼至 L 碼嘅。OK，S 胸50啦，係啦。M 碼胸52啦 ，L 碼胸54。OK， 嗱呢件咧真係最新款咧，亦都係收你哋最平嘅價錢㗎啦。你哋自己記住啦，俾你哋睇住先。OK， 或者近少少俾你哋睇，影嗰個 cap 圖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。OK， 好嗱，呢一件只係需要308蚊，你就可以買到最新款嘅咁靚料嘅棒棒糖。OK， 好嗱，呢個 KT14 308啫。A 就係 MM 着緊呢件彩糖，係啦。B 咧就係8字，C 咧就係呢個 MM 都好中意啊，呢個熊仔太空船。好，哇，下一件都好靚喎，出埋曲先。我都想唔着晒，但係咧，我依家好驚佢一收工咧，我就冇 WiFi。係啦，冇辦法啦。最後3個款，咁有2個款我着嘅啫。咁另外最後嗰個款咧，我就唔着㗎啦，因為係舊年有出嘅，但係亦都係今年咧做特價，舊年賣300幾蚊，今年賣200幾蚊嘅款嚟嘅。哇！呢件都好靚啊！一個顏色，我一着出嚟，大家就會明點解會揀佢噶啦，同埋佢特價啦。M 碼啊，唔係 L 碼 ，MM 着出嚟呢件會係 L 碼。基本上咧，我係賣咗一段時間棒棒糖咧，得呢件係有我最中意個顏色嘅啫。哇！我最中意嘅紫色啊！你睇下幾靚，仲要咧，佢係我最中意嘅薰衣草紫啊！薰衣草紫嘅套撞黑色係最 match 噶，好靚啊！嗱，一樣係有帽噶啦。MM 着緊呢件咧就係 L 碼，你睇幾有型？你睇呢條褲，即係有邊件衫襯唔到啫？仲要你睇着得咁顯瘦，件件都襯到。乜嘢顏色，所有顏色都襯到，完全唔蝦人着嘅一條好有型嘅褲，真係超靚，超靚。好嗱，呢一件就係套，哇！殘舊嘅套，但係撞咗呢個紫色 pattern。如果同 MM 一樣係超級無敵勁紫色 fans 咧，一定要買呢件，因為冇㗎啦，同埋佢呢個套咧係唔係邪惡款啦？我覺得呢個套都好 Q 啊，好可愛啊！所以咧，同埋唔會太低能啦，因為如果佢出啲太 Q 嘅話咧，就會好低能噶嘛。但係呢件你就絕對唔會咯，係啦，好有型添。OK， 好2個顏色。嗱，MM 着緊呢件係黑色，黑色咧冇啦，黑色得翻 L 咋 ，MM 着緊呢個 L 碼 ，L 得8件。嗱，你哋盡快搶啊！呢個真係冇晒噶啦 ，L 碼有8件。好啦，哇！呢個仲少，嗱有灰色，嗱灰色咧就係一個殘舊灰啦，然之後佢就撞咗呢一個係啦，撞咗呢一個嘅好立體啊！你睇下，好似一個閃粉嘅閃閃地嘅灰咁樣啊，係咪啊？好立體啊呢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B 就係灰色 ，M 碼得3件，有 M 碼嚇 ，M 碼得3件 ，L 碼有3件 ，OK， 好多價錢添，等等啊！哦，248蚊咋，仲抵，248咋，有帽喎。KT15 248，黐線㗎，呢件好抵啊！買嚟普通粗着襯衫都抵。係啦，買嚟普通粗着襯衫都抵，紫色啊，不過紫色得翻 L 咯。但係如果你話 L oversize 咁樣着咧，係啦，完全就求其買嚟翻工，係啦，襯下衫啊，咁都好 OK 嘅，係啦，又唔使着褲，或者你就咁襯條牛仔褲已經搞掂啦。OK， 嗱，灰色得翻角衫嘅啫，呢啲得翻咁少嘅時候咧，你哋真係盡快落，因為我一定要盡快交單嘅。OK， 好，下一件都好靚啊！冇全場，我哋成晚係得一件咧，係呢個顏色嘅啫。OK， 係依家最 hit 嘅大地色，
杏地奶茶色嗰啲咧冇啊。嗱 ，M M 會着件 Emma 出嚟嘅。Emma。OK，你睇下，哇！終於有件米杏色啦，係啦，米色嚟嘅嗱，但係佢唔係勁淺嘅米白啊嚇，佢係一件米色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奶色咁樣咯，好靚啊呢件！你睇呢隻貓嚟㗎，但係佢呢隻貓係好有型咯。嗱，貓奴注意，佢係一個咧好似畫緊水彩畫筆嗰種嘅 pattern 嘅貓喎，係咪好靚啊？即係呢件亦都係超有型咯，你睇幾立體，佢又唔會太卡，又唔會太 Q， 剛剛好我覺得。嗱，同埋呢個顏色撞出嚟亦都好靚。嗱，都係 L size，M 着緊呢件都係 L size。OK， 係啦，好嚟啦，淨係睇 pattern 嘅咋，大家最緊要。好呢件咧就得嗱，好少啊，亦都係啦，好少。M 碼咧就仲有5件 ，L 碼仲有5件。係，亦都係無敵抵，賣晒亦都唔會再出嘅款，248蚊啫。KT16，248蚊，黐線㗎！嗱，如果你哋係想要米杏色呢啲咧，冇㗎啦，淨係得呢件嘅啫。因為佢其他嗰啲得翻1件嗰啲咧，我哋唔出啦，太驚啦！1件聽日就轉頭就俾人買咗啦。咁呢個仲有3件，係啦，仲有每個色有5件嘅時候，我哋先夠膽出俾你哋咯。好嗱，跟住最後一個款啦，最後一個款我就唔試上身啦，因為咧其實 pattern 係所有嘢都一樣嘅，係啦，只不過因為呢件我哋舊年賣過㗎啦，但係亦都係依家做緊清貨，係啦，舊年我哋有3個色嘅，但係依家得翻最後2個顏色賣晒就都係冇㗎啦，亦都係我哋舊年嘅爆單之一嚟嘅，舊年賣緊340幾好似，咁今年就清貨價 ，OK， 好嗱，有紅色啦，俾你哋睇下先，咁佢呢個紅色其實好有型嘅，係啦，嗱你哋真係需要我着嘅時候要出聲，係啦，我盡力着俾你哋，仲有3分鐘，盡力着上身俾你哋睇 ，OK， 嗱呢個就樹葉啦，係一個殘舊嘅橙紅色，唔係好 sharp 嘅紅，亦都唔係好 sharp 嘅橙，佢係一個橙紅色嘅殘舊 feel 嘅 ，OK， 咁咧就係做拼咗呢個樹葉。係啦，樹葉嘅 pattern 殘舊 feel，OK， 超靚啊呢件，同埋呢件咧着咗上身咧係好 sharp， 好顯白。女仔嚟講咧着上去咧係好顯白，唔驚話好顯肥，唔會嘅，都係好顯瘦。同埋嚟緊乜嘢啊？聖誕節新年嗰啲咧買件紅色 ，OK， 買件紅色過節好開心，呢件真係好開心。OK， 嗱 A 咧就係紅色。好少㗎咋 ，M 碼得6件 ，L 碼仲有10件，記住 A， 跟住 B 就係呢個灰，因為舊年有2個灰㗎，但係我哋依家得翻呢個灰啦，實水即係呢個奶灰咁樣啦，係啦奶灰，跟住佢就會撞咗呢個黑色嘅 pattern 啦 ，OK 呢件都好型嘅，係啊男士着就好啱㗎啦，同老公情侶裝係啦，男士就着呢件，自己就着呢件，或者你可以撈亂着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，盼盼堂啲衫點解咁好賣咧？就係、是、大家買一件翻去可以咧，買2件翻去咧，同老公撈亂着啊嘛，好正係啦。好嗱，灰色就係 B 啦 ，M 碼仲有10件 ，L 碼咧都係仲有10件嘅。OK 嗱，平咗好多，今年只係需要248 KD17 248。好啦，好開心，我喺咁短時間個半鐘完成。太好啦！嗱，大家咧有問題咧就可以隨時 PM 問我哋啦，係啦，咁或者你可以盡快，因為我哋其實個直播都好快嘅，17個款喺個半鐘裏邊咧講晒咧，好快噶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咧睇翻重播落單啦，係啦，盡快睇翻重播落咗單打咗曲先，知唔知？新客打咗曲，記得去 inbox 嗰度同我哋say 個 hi， 留翻個人資料，同時咧出翻張單俾你，唔係收拎落單嘅，我哋知唔知？盡快攞咗個 quota， 留咗貨先，如果唔係姐姐賣晒就冇噶啦，知唔知？頭先嗰件針織衫一定要盡快留，因為係超爆單。食飯唔食啦，我去阿叔度啊！依家我要去阿叔度做零食啊！今晚
你知唔知我每一次點解我今次我依家少咗做潮牌係因為潮牌遠啊，我要搭成大半個鐘頭車先可以過到嚟㗎。跟住今日又搞啲咁嘅嘢，咁就變咗我唔可以成日都過到嚟咯。咁今轉潮牌我應該最多可能做3場嘅啫。咁 Who Are You 肯定係做㗎啦。咁另外嗰場我唔講住，嗰場我諗緊係啦，我諗緊，因為咧佢始終咧嗰個點講咧，嗰啲庫存好驚啊，係啦，係啊，有去阿叔度啊，嗱，所以晏啲見啦，我依家即刻咧呢度收工啦，咁我就即刻跑去阿叔度啦，咁就你預香港時間8點半左右咯，係啦，8點半至9點咯，我估8點半至9點就開始噶啦，好，轉頭見，拜拜，快啲睇重播落單，拜拜。太趕了，太趕啦，你真的你